條薄嘅咧，個斧頭就扎到穿上，即係細碼唔啱。今日阿師睇到，佢話阿媽又喺我樹啊白嘢入房瞓喺張床，佢猜麵粉，猜到阿黃小姐嘅舒服。呢個阿子話佢話佢同佢咩啊？同佢揼筆啊！阿婆婆你睇下白貓同阿黃貓揼筆啊，喺度猛揼啊嗰個，佢唔知佢猜麵粉。一試難忘，呵護珠寶般嘅你。